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食得走得，我係德德。喺蓮塘除咗有盒馬先生超市之外，仲有華潤萬家超市。今集就同大家一齊行下華潤萬家超市。原來呢度都有好多款嘅月餅賣，一大盒月餅都係29個9毫9，仲有好多款口味。行完超市之後，就同大家行返去國威路，向鮮湖路站方向行，最後行到去坳下村嘅坳下牌坊。繼續睇片之前，首先多謝大家嘅訂閱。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，記住幫手訂閱，而訂閱係免費嘅。訂閱咗之後，記住撳埋個鐘仔，就會收到最新嘅影片。睇完之後，記住撳一撳手指公，俾個 like 我啊！呢度就係聚寶路啊，咁前邊上邊呢，轉到落嚟呢度，轉埋彎呢個位呢，呢條街都係聚寶路，好似 S 型咁樣嘅。咁呢邊有麥當勞啦，前邊呢就係修補嘢嗰度啊，呢度車嘢啊，修補嘢。咁嗰邊呢就係蒸小籠包嗰度，之前食過都唔錯啊，嗰間。即整即蒸即食就好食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華潤萬家，樓下就有啲餐廳啦，跟住樓上有2層呢，就係超市。咁而家8月5號至到25號都做緊優惠，20號仲有會員專享8.8折。咁啊文具就7.5折，14號至到9月8號。咁呢度都有啲特價嘅產品啊！咁入到嚟都一樣，老香雞1週年感恩回饋，免費吃，送嗰啲可樂。咁呢度有雲果汁、榴蓮嘅果汁、榴蓮冰。咁啊，肉夾饃啊、喜茶啊、飯團都有啊！呢度呢個楊桃3重金好飲。咁呢度又係大米先生。而家大米先生呢，好多都整到開放式廚房，睇住炒。今日前邊有煲仔飯啦，同埋 Starbucks。呢個位都幾涼。今日天氣好熱，但係都好大風。蓮塘呢度嗰啲可能啲建築物矮呢，所以好通風。咁呢度又係老碗匯。咁呢度蓮塘都有2間老碗匯，都幾多人食。咁啊，超市就喺樓上。咁啊一樣啦，入到嚟就係生果，呢邊就飲品，呢啲就菠蘿蜜10蚊，呢啲就10稱重嘅，都係10零蚊。有啲西瓜、哈密瓜，哇！一大桶崩沙瓜12個9毫9，咁大桶。水果有好多款火龍果，3個9毫9 500 gram。呢個菠蘿13個9毫9。金枕榴蓮128。哇！呢個一件都114。有啲奇異果，呢啲麵包，會員就平啲。好多款麵包。
呢個月餅添喎，有冰皮，有傳統。呢啲冰皮唔使雪，16個9毫9。有抹茶，有桃，有芒果，仲有呢啲綠豆餅、燒肉餅、牛肉餅，8個9毫9。有呢啲芝麻餅，18個9毫9。老月餅即係5人啊，18個9毫9，5個。呢啲月餅仔喎，迷你月餅13個9。呢個蛋黃蓮蓉啦，5人啦，奶黃流心啦，都係13個9。呢啲一盒都係12個9毫9喎。一個蛋黃蓮蓉，一個豆沙，每樣一個12個9毫9。咁呢個禮盒呢，都係29個9毫9喎，入邊有4個喎。蛋黃蓮蓉，呢個包裝係香港。咁呢度仲有好多蛋糕，佢都出咗呢啲好似 Oreo 嗰隻瑞士卷。咁入邊就賣肉賣魚，佢啲牛肉都幾靚，不過唔大得啊，鮮肉，一碟吊龍都係27蚊。海鮮就大得，佢有呢啲大魚喎，大魚啊，16蚊，會員就10蚊。呢啲海帶，臘腸，呢邊就賣肉，同埋堂食區。咁呢邊就熟食。不過呢度啲熟食就好似唔係好吸引。咁呢度都有啲乾貨。咁樓上就可以睇下嗰啲家庭用品。電器文具同埋洗手間，呢度有洗手間啊、床上用品啊，嗰啲雜貨都有。咁一眼望晒，電器啊都有嘅，好多拖鞋。內衣褲、毛巾，好多款物。
月較霜、遮、帽，嗱呢啲可以遮埋頸嘅好。呢啲內褲，呢度啲茶壺、茶杯都幾靚。呢邊有好多嗰啲一次性筷子啊、飲筒啊、手套啊、廚具啊，嗰啲普通筷子、碗碟啊都有，砧板啊，啲筲箕。呢啲可以隔水啊！如果會員咁大個都係20蚊。嗰啲油壺啊、保鮮盒、保鮮袋。呢邊就賣嗰啲玩具、頭飾、電器、玩具。紙巾、清潔用品。呢度喺華潤萬家出返嚟呢邊呢，樓下有老碗梅啦、Starbucks 啦、涼茶啦，仲有牛肉火鍋、順德公。咁頭先我哋就喺嗰邊啊，聚寶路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嚟呢邊，呢邊前邊呢就係國威路。呢度就湘菜，隔離就農商銀行，咁前面打橫嗰條就係國威路。呢度國威路，右手邊呢邊呢個方向就係蓮塘站啦，呢邊就係仙湖路站啦。咁呢邊就仙湖路站就近啲。咁對面就係好近個拗下村牌坊啊！咁呢度都好多嘢食㗎，呢度又有涼茶啦。呢度都有雲吞啊、小籠包。呢度又係嗰啲10蚊，全場10蚊。買10送1添喎，至到幾多號？9月8。牛肉果條湯啊，5金店。咁呢度就係拗下集市啦，入去拗下路、拗下牌坊。
前邊就係鮮梅路站 B 出口。就行到嚟呢度啦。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睇完今集之後，如果你都想同親戚朋友一齊去蓮塘嘅華潤萬家超市行下嘅話，就記住分享呢條影片俾佢哋睇啦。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